今次繼續講粗量公司可能存在違法嘅幾種行為。首先就係虛假宣傳行為，我列舉佢幾個可能涉及虛假宣傳嘅行為。首先我哋講嘅就係嗰個挖孔車頭嗰個宣傳行為。之前我哋有視頻已經專門講過啦。呢個唔單止好有可能構成虛假宣傳，而且買咗嘅消費者仲可以根據消費者權益保護法申請退一賠三，希望呢部分消費者可以將自己嘅權利主張到底。第二個就係佢宣傳佢嘅車可以喺200公里時速嘅情況下瞬間剎停。雖然瞬間係冇一個法律上嘅定義嘅，但係有一個約定俗成嘅認知。從200公里到剎停，點都有得10零20秒。喺約定俗成嘅觀念裏邊，瞬間係絕對唔會超過3幾秒嘅。所以無論點樣，佢呢種表述方式都係帶有誤導成分嘅。第三個就係佢喺接受訪問嘅時候，佢講到論股係最難做嘅。佢睇咗5000幾個論股，每個論股佢都做咗500個。咁計嘅話，即係話佢一共做咗250萬個論股，呢個根本係冇可能嘅。所以肯定呢個數字就係虛假嘅。第四個就係呢幾排個個喺度講嘅小字宣傳問題啦。好似佢宣傳超強鋼，其實呢個超強鋼係項目名稱。佢宣傳逆光之王，佢就話呢個逆光之王係佢想達到嘅目標。然後佢宣傳100米加速1.98秒，佢就話用小字咧寫明就係誤計嗰個起步時間。仲有一個就係話佢1秒接通嗰個扣救電話，但係用小字説明誤計個排隊時間。佢做呢啲宣傳喺大個字下邊寫小字，呢種嘅唔係話佢通過小字就可以撇甩佢嘅法律責任嘅，因為根據《反不正當競爭法》第9條，經營者不得對其商品的性能、功能、質量等作虛假或引人誤解嘅商業宣傳。關鍵就係睇引人誤解呢幾個字。正常消費者都只會睇佢嘅大字，小字可能想睇都睇唔到，所以絕大部分消費者都會被佢誤導。呢個就符合引人誤解呢種定義啦。所以佢上面呢幾種行為好有可能都屬於虛假宣傳嘅行為。第二個就係違反產品質量法。有網友指出佢買嗰個粗量充電寶，佢產品上面嘅標識係咁樣嘅。大家有冇發現佢呢個產品其實係冇標明個產品名稱嘅？從佢嘅產品標示上面講，其實佢已經將個20000作為一個產品嘅名稱嘅啦。但係佢用大字體突出呢個20000，佢嘅目的就係想等消費者認為佢呢個就係20000毫安嘅充電寶，明顯有誤導成分。所以佢呢個產品咁樣標示，可能亦都係一種虛假宣傳嘅行為。同時根據產品質量法第27條，產品及包裝上標識必須真實，而有中文標明的產品名稱、生產廠名和廠址。佢呢度就冇標明個產品名稱，所以亦都係違反咗產品質量法。而且佢違反產品質量法係100%構成嘅。但係點解佢仲咁做呢？因為根據產品質量法嘅第54條，產品標識不符合第27條規定的責令改正，係責令改正，冇處罰嘅。就算被人投訴、被處理，都係責令改正，對佢係毫無影響嘅。所以佢就放膽咁做啦。仲有啲人會有啲疑問，就係話佢點解冇違反廣告法嘅？好似佢之前個手機同蘋果手機個用電量嘅對比嗰陣，係咪違反咗廣告法裏邊嘅貶低競爭對手嘅嗰個規定啊？我個人認為，佢喺呢個對比裏邊可能存在貶低競爭對手嘅一個行為，因為喺其他博主佢測評嘅時候，佢係測到粗量嗰個17 Pro 同埋蘋果個17 Pro 個電池使用嘅時間其實係差唔多幾多嘅，係差半個鐘頭都唔夠。但係一方面，佢呢個測評嘅視頻只係喺發布會上面發布，但係佢冇放喺佢官網、微博或者係其他短視頻平台上面發布，所以其實佢唔能夠構成一個廣告。第二個呢，對於手機嘅電池用量、佢嘅使用時間等等，係唔能夠喺法律認定嘅機構或者法律認定嘅途徑下面做一個測定嘅。所以佢就算喺對比上面做一啲小動作，只要唔係太誇張嘅話，你都唔能夠話佢故意咁貶低對手，或者係對自己或者係對手嘅產品嘅性能、質量、功能上面做一啲虛假嘅宣傳嘅。佢之所以用呢個手機嘅續航時間嚟做一個宣傳點，同之前佢個充電寶上面突出個20000嗰個標誌，其實都係合法證明呢個公司嘅法務嘅強大之處。
對我哋嘅法規研究得深入透徹，專走法律罅。經過呢2期時分嘅分析，總嘅嚟講，操量公司俾我嘅感覺就係、好似我現實中接觸過嘅一類人。呢類人你同佢交往嗰陣，感覺上叫係好和藹可親、平易近人。佢對住你嗰陣，永遠都係笑面相迎嘅。但係講到底，佢係有目的嘅。當到後期佢發現佢唔能夠喺你身上面實現佢嘅目的嘅時候呢，佢嘅真正面目先會表露出嚟。我接觸過幾個呢類咁嘅人，其中有一個最終我發現佢嘅真實身份係咩啲？係一個詐騙犯，孭住上身官司，後嚟仲俾摸住叔叔掟埋走添。操量公司俾我嘅感覺就係咁樣。呢一期時分做到呢度，多謝。